好啦，第二樣嘢就係話，喂，僕人對交付咗俾佢有一個任務，俾佢一個事情嗰個態度係一個咩態度？我哋由18節19節開始，唔該。由19節去睇到咧一個片段啦，就係話咧，好啦，主人翻嚟啦。嗱，第一句就要講啦，主人翻嚟點啊？要同佢哋算賬喎。算賬嘅意思咩咧？佢真係一個商業用嘅字眼嚟嘅，一個算賬喺原文裏邊，又或者係話打開大家嘅數簿，然後去睇下你條數做成點，真係咁嘅喎。20節啦，嗱20、21節你都見到有同一句説話去講嘅。你5000嘅嗰個嚟到主人面前講咩啊？佢話：又帶住5000嚟喎，話俾主人聽，好開心話俾主人聽話，主人啊！我又賺咗5000啊！嗱，呢度就喺度啦。咁你2000嘅又帶咗2000嚟，又去到主人面前，主人啊，我賺咗2000啊，係啊，喺晒度啦。主人嘅回應係咩咧？同一句説話，有冇留意啊？同一句説話嚟㗎。好，你呢個又忠心又良善又忠心嘅僕人，你在不多嘅事情有忠心嘅時候，我咧要將許多事情派你去管理，然後咧可以進來又享受你主人嘅快樂。呢兩個人都係咁回應㗎。主人冇對過即係賺5000嘅，哇！你真係揾得多過佢啦。事實係嘅喎，係嘛？如果係咁講嘅話，但係比例就唔啱啦。比例就係一樣嘅喎，係嘛？因為佢俾2000佢，咪賺2000咯；俾5000咪賺5000咯。係咪？但係主人用嘅係相同嘅説話，話翻俾佢聽。哇！你真係叻啦，你真係好啦。忠心良善係咩啊？我哋就咁表面都識解啦。講緊一個好可靠嘅、值得信靠嘅，係受到呢個委託之後，係能夠即係肩負呢個重任，然後去有回報嘅，就係主人嘅一個嘅讚賞，對佢哋嘅讚賞。對佢哋一個好實實在在嘅讚賞嚟，唔單止有讚賞喎，有行動。個行動係咩啊？俾你做更加多。嗱，你覺得啊？唉，以為唔使做添，係嘛？啊，而家做夠啦，喂，以為唔使做添，點解仲要做更加多？咁其實係好定唔好咧？嗱，其實係好嘅喎。親愛弟兄姊妹，你自己諗下，當你去做嘢嘅時候，你寧願全日冇嘢做，自己坐喺度，即係容許我用一個即係市井啲嘅字眼嚇，我不嬲都係㗎啦。不過即係傻更更咁樣坐咗喺度，唔知做咩，左手拗緊右手。你寧願係咁啊？定話有啲嘢做下？有啲嘢做下啦，係嘛？話明你都要坐喺度啦，你又唔能夠做第二樣嘢啦，係嘛？你都寧願有啲嘢做下，係嘛？所以做嘢係代表緊咩咧？做嘢係代表緊主人對佢哋能力嗰份讚賞同肯定啊，係肯定佢哋做出嚟嘅成果，同時間對佢哋所付出嘅係有一個極大嘅欣賞，以至話我要將更加多嘅事情好有信心、好安心地，你哋好可靠，所以我交俾你去管理，明唔明啊？佢可以揾人幫手噶嘛？佢有錢揾人幫手噶嘛？你記住啊！呢個就係主人對佢哋嗰個嘅回應同埋態度。另外一樣嘢係咩啊？更加重要嘅係可以進來啊！可以進來係咩意思啊？即係可以同主人一齊，又一齊享受主人嘅快樂啊！即係話主人有幾快樂嘅時候，主人有幾豐厚、幾安心嘅時候，佢可以同主人一齊分享主人所得到嘅嗰份嘅歡悅，同埋所享受嘅日子啊！親愛弟兄姊妹，我哋睇真啲一樣嘢啊！即係話被視為作咧，係一個咧較為一個親信嘅人。作為一個當其時嘅僕人，呢個就係一個最大嘅獎勵。你諗下係咪？即係好簡單。我哋做嘢嘅時候，如果你嘅上司好賞識你、好欣賞你，話喂，你真係做得好，你真係做得掂啦，我有啲嘢想交俾你一齊做好唔好啊？
你會係欣喜你話竟然要一齊咗，唔係啩？對住你，你唔會咁係嘛？係嘛？唔會噶嘛係嘛？我正唔想對住你喎，咁樣係咪先？你唔會咁噶嘛？你梗係好想啊嘛，因為有人肯定，有人欣賞啊嘛。人生意義係咩啊？人生意義係能夠將生命嘅嘢去發揮到，又叫人亦都係享受到你所做到出嚟嘅事情，啱唔啱？親愛弟兄姊妹，係咪？即係你簡單啲去諗啊！你講嘢想唔想有人聽啊？係咪？你講嘢唔係想對住空氣講嘢，我講嘢啫，我冇諗住人聽，係咪？冇錯啦，唔係自言自語啊嘛，係有人聽嘛，呢個就有回應啦。好啦，當然啦，我哋嘅集中力就會喺翻呢個24節裏邊，就係賺得1000嗰個，1000嗰個真係正㗎，你睇下。嗱，領1000嘅人來，主啊，我知道你係一個忍心嘅人。第一樣嘢就咁講喎，我知道你係一個忍心嘅人。冇種嘅地方要收割，冇散嘅地方要聚斂，所以我就驚啦。我驚到點啊？去把你嘅1000銀子埋藏在地裏啊！嗱，你睇下呢個原銀紙就喺度啦。嗱，我依家交翻俾你啦。你去咗咁耐，嗱，我保管住啦。我依家交翻俾你啦。嗱，冇喐過，冇掂過，冇整過任何嘢嘅，交晒俾你啦。主人嘅反應係咩啊？主人回答說：你這又惡又懶啊嘅僕人，你既知道我冇種嘅地方要收割，冇散嘅地方要聚斂嘅時候，就當把我嘅銀子放喺邊度啊？兌換銀錢嘅人，即係依家嘅銀行類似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到我回來嘅時候，可以連本帶利收回。弟兄姊妹，當我哋睇到第三個，或者我哋成日睇呢段經文，我哋會好想睇住第三個，就忘記咗睇頭兩個嘅。但係當然啦，第三個結局比較突出嘅。但係咧，佢最突出咧，唔係佢冇賺到錢，佢最突出咧係佢首先對主人講呢番説話。你一個忍心嘅人，你知唔知咩叫忍心嘅人啊？忍心嘅人係講緊咧，即係話佢冇人情味啊，係冇人性啊。你又嚴厲又冇人性嘅，我早知你係咁噶啦。你明唔明啊？第一樣嘢劈頭講一句喎，如果你遇到一啲咁嘅人，你會點？你會唔會話：嘿，有事慢慢講，唔好咁嬲啊？係咪先？有人話唔理佢啦，但係佢一嚟嘅話係調翻轉，感唔感覺到啊？調翻轉又指責主人佢嗰個性格。首先指責主人係一個咩人，仲有情況去講嘅喎，話冇種嘅地方要收割，冇散嘅地方要聚斂，即係咩啊？嚴厲到一個咩啊？苛刻到一個咩程度啊？冇一樣嘢要你做一樣嘢啊！即係中國人有一句説話咩啊？巧婦難為無米炊係咪叫做？即係話你都冇米啦，點煮咧？但係你要煮多一餐飯出嚟。冇問題，邊個話㗎？冇米都可以煮多餐飯出嚟。我話煮飯啊，聽唔聽到啊？係啦。嗱，當佢係講呢個情況嘅時候，主人諗緊嗱，佢呢個罪就被定落嚟啦。主人話佢係又懶又惡，懶嘅意思係咩啊？慢吞吞啊，慢吞吞，工作態度散緩。惡咧，惡係咩啊？惡係咩啊？邪惡嘅意思啊，係一個極度嘅邪惡啊。甚至乎咧，其實喺一個原文裏邊咧，係話有一個貪得無厭嘅意思，唔肯做但係想有嘅意思。嗱，當呢度佢講到咧，若第三個僕人之所以俾主人去痛罵嘅時候咧，係講緊呢個僕人嘅一個嘅態度。佢攞咗主人嘅金錢嘅時候，即係攞咗一個嘅銀錢，一個嘅他連得嘅時候，佢嗰份嘅態度係一個咩態度啊？不但止唔做，而且有一樣嘢叫惡人先告狀，係咪？真係夠惡嘅，係咪？反而話主人嘅不是。弟兄姊妹，
呢度係講緊呢度，你覺得如果你係個主人，你最嬲係咩？一嘢扮落嚟，係啦，屈翻個主人轉頭，係咪啊？話佢咁，所以你嚇親我咧。我見到你就驚啦，我嚇到唔敢做啊，係嘛？所以收埋晒啲錢啊，我嚇到唔敢做啊。咁啊，哇！我表情我諗幾像真，係咪啊？但係呢個係一個咩啊？我哋知道係一個推卸責任同埋一個藉口嚟。佢真係惡同埋懶，佢最惡嘅地方就係反而佢推卸咗責任喺主人嘅身上，但係自己就自投到不到。佢可能真係驚嘅，但係佢驚在佢唔肯勇敢面對呢個挑戰，係咪啊？驚怕負責任，係咪啊？驚失敗，驚俾主人鬧。但係主人最妙嘅一樣嘢係用咗一個好簡單嘅一個對話㗎。其實你諗下，佢話只要你將呢啲錢擺落銀行，即係兌換銀錢嘅人度，咁咪有利息咯。即係喺銀行裏邊擺個銀行，極少嘅利息都有利息啊嘛，係嘛？咁連本帶利，你起碼你話，喂，我真係唔係做生意，我怕得好緊要，咁我擺去銀行呢個動作，啲錢唔會少咗㗎，但係會有利息喎，咁啊貶值啊唔計啦嚇 ，OK。但係佢話連呢樣嘢都唔做，以至到佢嘅結果係咩咧？28節，唔該。受難節崇拜28節就係好嗱，跟住咧主人做咗一個動作，奪過去1000來，俾我佢有10000嘅，因為凡有嘅都要加給他，叫他有餘；沒有嘅就連他嘅所有都要奪過來，將一個冇用嘅僕人丟在外面黑暗裏邊，在那裏必然哀哭切齒。呢個就係第3個僕人，即係攞1000嗰個僕人嘅結局。嗱，咩叫哀哭切齒？咩叫掉在黑暗裏邊咧？佢最大嘅虧損，第一樣嘢固然係冇好好發揮到佢自己嘅才幹，冇好好去發揮自己嘅才幹，冇藉住呢個機會去用盡佢自己嘅才幹出嚟。但係另外一個最大嘅虧損就係話佢永遠都唔能夠同主人同在。佢會失去咗同主人一齊快樂嘅機會。弟兄姊妹，如果喺度係咁講嘅時候，固然我哋好知道就話，喂，可能耶穌喺當其時暗喻緊，就係一班即係根本又惡嘅我班嘅法利賽人或者文士，佢哋有佢哋嘅才幹，有佢哋嘅地位位置，本來係可以去將神嘅話語傳開去教導俾人知道，以至到人係更加遵行神嘅旨意去行。但係嗰班人冇做，反而係做咗有利佢自己嘅事，中意人哋去敬畏佢，中意人哋去尊崇佢，去將神嘅心意完完全全擺埋咗一邊。所以耶穌喺當中有機會係暗喻緊呢班人，佢哋係成為咗一個又懶又惡嘅僕人，以至到佢哋最後嘅結局就係冇神嘅同在。親愛弟兄姊妹，我哋重唔重視有神嘅同在呢？或者有乜嘢？如果我哋講我哋能唔能夠發揮到我哋嘅恩賜，有乜嘢係即係現今嘅世代？你試下問下自己，有乜嘢係窒息咗啊？我用呢個窒息呢個字眼，窒息咗我哋嘅恩賜發揮呢？或者阻攔緊我哋嘅恩賜發揮呢？你諗下。固然嗱，我舉個簡單例，固然我哋即係敬拜隊有琴有鼓有吉他，我哋係發揮，大家弟兄姊妹係發揮咁唔同嘅恩賜嚟，有敬拜係咪？有投影嘅，有做音響嘅，各人係發揮緊自己嘅恩賜去做。呢個係我哋共同喺一個教會裏邊互相配搭，以至到教會係更加即係互相去造就、去成長，係咪？
但係同樣地喺我哋個人生命裏邊，喺我哋個生活啊空間裏邊做嘢嘅，或者係甚至乎無論係家庭主婦又好，即係有工作又好，讀書又好，其實係發揮緊我哋每個人有嘅生命特質嚟。你諗下係咪啊？因此係講緊咩？因此係講緊固然係我哋有嘅技能同埋才幹，但係同時間講緊我哋生命嗰份嘅特質嘅。我哋能唔能夠去恩慈去對人呢？我能唔能夠話即係話俾人聽話啊？耶穌基督教我係點樣做，點樣識得愛其他人，我就咁樣去做呢？我哋能夠咧好關顧其他人，我哋能夠好幫助其他人呢？親愛弟兄姊妹，呢啲就係傳緊福音啊！福音係咩？福音當然啦，我哋成日講傳福音，呢個係大使命嘅。但係傳福音係咩啊？係我哋要講我哋嘅信仰，講我哋話啊，主耶穌嚟到呢個世間上為我哋死啊，神嘅誕生同埋神點樣去受難，完完全全為人嘅罪嘅緣故，以至到人再一次能夠去同神嘅關係去復和嘅時候，我哋有翻一個生命。但係當我哋講一套好整全嘅，即係神嗰個嘅福音嘅時候，但係同時間唔好忘記係包含住就係我哋日常嘅行事為人，我哋做緊一啲乜嘢？我哋對人嘅態度、對事嘅態度，認唔認真、負唔負責任？呢個就係我哋傳緊我哋嘅福音。呢個就係傳遞緊我哋信神呢班人，我哋嘅生命特質係一班咩嘅生命特質？以至到人哋睇見嘅會唔會羨慕呢？會唔會欣賞呢？會唔會好想知道點解你會咁做嘅？點解冚世界人都係為自己嘅時候，你唔係嘅？點解個個都係以自己利益行先嘅時候，你唔係嘅？你會漏埋其他人嘅？呢個就係一個生命特質。呢個生命特質就係散開去影響其他人，話俾人哋聽，生命有盼望、有愛、有關係、有關顧。呢個就係一個生命特質。呢個生命特質係咩？傳緊你嘅福音出去，係咪？弟兄姊妹，咩係盡呢？我哋生命裏邊嘅盡，唔係我哋做一啲幾超能嘅嘢。我哋唔識得做超能嘅嘢嘅，做得咩？係咪？你能唔能夠叫頭髮變黑變白？嗱，唔好用咩染髮劑，唔好油顏色，唔好話我油落去啊，得唔得？唔得，係咪？我哋幾超能嘅嘢，我哋極其量咪為人禱告，係咪？咁但係呢樣嘢就係我哋好超能嘅嘢啦。就能夠將神帶喺一個人嘅生命裏邊，為佢去禱告，按住神嘅心意，按住神嘅計劃去做，呢個就係好超能嘅嘢。每個人點樣發揮佢嘅盡呢？Bella 成日嚟講見證嘅，佢講得好細聲嘅，其實佢唔係咁細聲嘅，話俾佢聽。嗱，佢一篇見證啦，完全係佢寫㗎。即係你唔好以為係我寫啊，唔係我寫咗話佢，喂，你去講啦，你去照讀啦，係佢自己寫㗎。佢每一次寫完就俾我改，咁我梗係有修改嘅。咁修改完，佢最後咧就要謄文。大家知道咩叫謄文啦？即係再重抄翻一次，然後佢自己喺屋企讀過㗎。嗱，佢自己係有預備嘅，大家唔好以為即係可能即係佢又驚啊，諸如此類。佢喺屋企讀過，佢錄埋音俾我聽，錄埋影俾我睇下點讀嘅。但係佢出到嚟咁多人啊嘛，係咪？大家即係根本係啊。OK， 咁多弟兄姊妹，咁多會眾 OK 係啦，會係有協嘅，但係佢就係做咗佢嗰份，佢就係做咗佢嗰份。佢幾驚，係佢自己話出嚟講見證㗎。弟兄姊妹，唔係我話，喂，我講到啊，你出嚟講見證撐下場啊，唔需要咁係嘛？係佢自己話㗎。佢自己有咩經歷嘅時候，佢就話我想講見證。弟兄姊妹做咗佢嘅份咯，係咪啊？每一個弟兄姊妹就係可以做到你要做嘅嘢㗎啦，係咪啊？你話神，我好想做呢樣嘢，就係做咗㗎啦。係咪可以去做㗎？唔係多多少少啊，係咪？親愛弟兄姊妹，我哋喺生命裏頭，我哋會唔會我哋話耶穌，我跟你嘅，所以我今日我定義就同你，我就係要定義發揮你俾我能夠做到嘅嘢咧，係咪？咁就係最美麗。第三。